對事對人，中間人李慧玲、譚艾敏，左右大局。我哋最不齒嘅一樣嘢就係話，雖然佢冇講到出嚟，但係你見到今年嘅6·4前嘅遊行咧，係收起咗一個好重要嘅支聯會嘅口號嘅，就叫做結束一黨專政。所有嘅橫額、所有嘅口號、示威牌全部冇晒。咁究竟係咪因為你入去中聯辦傾完之後，或者喺之前嘅過程裏邊，大家有啲交換嘅條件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重要，係需要同市民交代嘅咯。社民連主席陶君行喺前幾日咧，即係接受飛哥嘅議事論事訪問嘅時候咧嚇，就話到咧嚇，好不齒，即係嚇今年支聯會咧就收起晒咧有關結束一黨專政呢個口號，又冇嗌口號啦，又冇橫額，又冇標語。但係事實係咪咁樣咧？我哋好明顯咧就見到咧喺呢一個究竟事實係咪咁呢？但係我哋睇翻網上好多嘅資料呢，其實見到呢支聯會當日嘅遊行嘅時候呢，係有嗌到呢一個口號嘅。我哋可以聽下支聯會當日嗌口號嗰個情況。追究同性責任，追究同性責任，建設民主中國，建設民主中國，結束一黨專政，結束一黨專政，平反六四，平反六四，結束一黨專政，釋放民運人士。其實都幾奇怪，因為陶君行呢本身都係支聯會嘅常委。喺即係呢一個遊行裏邊呢，佢都係有現身有出現嘅喎。咁點解即係嗌到咁大聲個口號，佢都聽唔到呢？佢而家就主要就係話啊，係咪冇咗嗰個牌嘅？即係網上嘅一啲嘅討論就話，點解係咪冇咗嗰個即係個 banner 一個橫額寫住結束一黨專政，即係嗌口號佢唔當啊？唔係，但係頭先大家聽之後個即係個聲帶講得好清楚噶嘛，佢係完全話有人哋冇嗌口號，又冇標語，亦都咧冇晒即係橫額咁。所以佢好不齒啊嘛，其實好大嘅指控嚟喎，公開嘅指控。咁即係其實如果你睇到個聲帶就同事實好似就唔係好符合啦。咁就算你話標語咧，其實我哋今日喺網上咧睇到一啲嘅即係圖片咧，講翻即係當日遊行咧，都見到有一啲紅色嘅即係結束一黨專政嘅標語喎。係㗎。咁支聯會咧就尋晚咧就好似好氣憤咁啊出咗個聲明，咁就話陶君行咧係抹黑嘅，咁啊要求陶君行收回有關言論，而且道歉。咁而家支聯會副主席李卓人呢就喺電話度。李卓人，係我哋即係點解要出個聲明呢？主要真係覺得即係要還支聯會一個清白咯。即係我當然明白社民連而家想指控一樣嘢，就係話所謂密室政治談判。咁但係你唔好無端端呢就猜測咗支聯會咧，變咗係即係當做我哋係俾人咧交易咗咁嘅樣。即係佢嘅意思，即係話我哋收起個橫額咧，或者口號咧，或者個標語咧，就係交易咗啦，俾人哋利用我哋交易咗。咁當然呢個唔係完全唔係事實。即係我哋最氣憤一樣嘢就其實咁樣令到我哋嗰日做嘢啲人好冇癮。我由頭嗌到尾，你話我冇嗌過咁而嗰日派示威牌嗰啲義工咧，亦都係好即係唔開心咧，就係因為佢哋事實上咧嗰日係。派示威牌嘅時候咧，係有出現困難，因為嗰日落大雨，啲人攞住遮就已經少人攞啦。咁然後佢哋派示威牌咧，就去派面頭嗰層咧，就全部係平反六四，下邊嗰層咧就係結束一黨專政，但係派到嗰度已經冇乜人攞啦，已經走晒啲人。咁嗰日所以變咗好似咧，就嗰個示威牌咧唔出現咧，就好似就賴喎，就咁仲唔係即係鐵證明係有個交易咁樣，咁啲業就好氣憤咯，即係我哋做得咁辛苦，撲心撲命做，我哋做就漏咗少少，即係都唔係去做漏啊，而係嗰日事實上具體有困難嘅情況之下，係派少咗呢個示威牌，然後倒翻轉俾人屈翻轉頭，話係交易嘅一部分。咁我諗即係呢個真係一定要還我哋啲成個支聯會同埋義工一個清白咯。嗱，陶君行呢都係即係支聯會嘅常委嚟噶嘛，咁佢前幾日即係接受訪問之前呢，公開呢個指控之前呢，其實佢有冇揾過李卓人你或者支聯會其他人去即係了解件事咧？嗱，佢絕對呢就冇揾過我，佢亦都冇揾過最緊要我哋支聯會要知呢啲嘅嘢呢，都唔係揾我，佢最緊要揾我哋秘書處啲人。佢亦都冇揾過秘書處啲人去問，到底嗰日點解？即係如果佢真係想做嘅話，到底點解嗰日好似少咗啲標語牌？咁如果佢咁問呢，反而冇問題喎。咁我咪解釋俾佢聽嗰日落雨嘅情況咯。咁但係呢，佢就唔
理咁多，嗰日未查證之前咧。之後即係未查證咧，就已經喺議事論事就夾硬就即係屈咗支聯會同埋抹黑到我哋。咁所以我哋啲義工啊，支聯會就即係覺得哇無端端俾人拉咗落水，拖咗落水，係去即係成為呢個交易嘅一部分。咁我哋梗係好氣憤啦。同埋即係你亦都係屈咗支聯會，就好似我哋支聯會有20個常委，許得常委一部分，我哋冇任何決定要收起任何嘅標語牌或者口號或者橫額。然後跟住你好似講到呢，我哋有個陰謀，有小撮人呢支配咗支聯會，去令到我哋收起咁樣，亦都有啲義工呢就配合我哋呢個支配我哋指示落去，即係你成單嘢作到即係屈到咁樣呢，我諗就我哋係好頂唔順咯。嗱，即係而家當事人呢，陶君行呢，即係都喺另一條線度。李卓人，不如我哋就同陶君行一齊傾啦。陶君行，係，你覺唔覺得自己係屈咗支聯會呢？我唔覺得我自己係屈支聯會嘅成犯，因為我只係事實嘅描述。嗱，當日我喺個節目裏邊，可能有啲嘢講得未必咁清楚啦。我喺呢度咧，即係重申嘅觀點咧，就係我話5月30號嘅遊行，我冇講6·4嚇。5月30號嗰個遊行咧，我哋係俾人見到咧係冇呢一個嘅結束一黨專政嘅示威牌。當有市民問我嘅時候，喺沿途遊行嘅時候咧，我先至有留意咧，就係即係去即係察覺下周圍嘅話，如果係喎，真係點解冇咗結束一黨專政嘅示威牌嘅咧咁樣？嗱，但係不如陶君行你就話淨係話冇示威牌啊。不過其實當日個訪問咧，你就唔止係咁講，你個講法係咁嘅。我哋最不齒嘅一樣嘢就係話，雖然佢冇講到出嚟，但係你見到今年嘅6·4前嘅遊行咧，係收起咗一個好重要嘅支聯會嘅口號嘅。就叫結束一黨專政，所有嘅橫額、所有嘅口號、示威牌全部冇晒。咁究竟係咪因為你入去中聯辦傾完之後，或者喺之前嘅過程裏邊，大家有啲交換嘅條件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重要，係需要同市民交代㗎咯。嗱，即係你頭先提到咧係冇嗌口號啦，同埋收起晒所有嘅即係示威牌同埋橫額喎，係所有喎，一個都冇喎。但係其實今日睇到啲相係有嘅。我強調咧就係我強調3點啦，李慧玲，我亦都借呢個機會係澄清一個觀點啦。第一，如果我用收起支聯會5大綱領之一咧嘅示威牌咧，可能比較恰當啲。咁當然啦，因為你喺個即係訪問嘅過程裏邊咧，有時你會講到嗰個情況未必係即係仲準確啦。但係我訪問唔準確，我自己一路以嚟咧，你聽我講埋先啦。我一路以嚟我自己一路嘅諗法啦，或者我一路嘅所謂嘅指控咧，其實係講緊示威牌。5月30號冇咗啲示威牌，咁當然啦，我有問過蔡耀昌。包括喺早前嘅一個嘅節目嘅前後，我問過佢。即係其實你接受飛哥訪問之前咧，公開講之前，你問過蔡耀昌？我問過蔡耀昌，但係佢係冇直接係回應我呢個問題嘅，或者可能喺當係嗰個。你識佢咁耐都知，可能佢即係嚇，就比較語言技巧真係麻麻咗。但係我覺得個重點咧，第一我係講緊示威牌嘅問題，因為口號咧，其實當個市民同我哋講嘅時候，我哋已經即係察覺到呢個問題，咁我哋嗌咯。係咪？咁我哋喺遊行過程，因為我哋都係參與一部分嚟㗎嘛，係咪？因為我哋都有喂，咁我都有嗌咯，我有嗌到你㗎喎。唔係阿仁，我諗你要搞清楚一樣嘢，就係我冇話冇嗌，即係結束一黨專政口號啊！你頭先係真係有咁講嘅，不過你話誤會咗嘅意思啦。係啦，我話我收起嘅意思，我唔係話成個口號嘅講嗰個示威牌問題。OK，個重點係在於個口號嘅示威牌啊！咁你有冇你我都解釋咗俾你聽，即係琴日解釋俾你聽啦嚇，因為你之前冇問過我啦，我都話係個困難嘅地方就係我知我了解，你重解釋俾我聽，我咪了解咯。我話俾你，我咪話俾你了解咗，你點解唔可以收回個言論咧？唔係個原因係在於乜嘢咧？我好難令人咧，我哋自信咧就係為何會因為係落雨嘅情況之下，啲示威牌有先。或者係有面有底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只係派嗰啲，咁呢個係咪令人懷疑啊？喂，陶君行，我嘅感受就係我令到人覺得懷疑，究竟係唔係同成個政治嘅談判係有關係咧？咁樣，陶君行，咁其實借呢個機會同呢個市民交代，所以我尋日同阿仁喺電話裏邊都咁講，我話點解你嘅聲明裏邊唔講落雨嗰個問題咧？唔係，但係對我嚟講當然係好匪夷所思咯。但係點解你喺議事論事出嗰之前，你唔去問我下我哋？我問過你哋啊！你話嗱，第一蔡耀昌問過你哋，冇人答我。蔡耀昌冇話你冇問過佢。第二咧，你冇問過我。